有時你哋以為我唔專心，以為我唔聽話，以為我好奇怪。其實我接收呢個世界嘅方式，可能同你哋有啲唔同。當你覺得課室淨係有啲嘈，對我嚟講，嗰啲聲會好似放大咗幾倍。鐘聲一響，好似喺我耳邊敲緊；凳腳一拉，好似刮玻璃；粉筆刮黑板嘅聲，同學傾偈同揭書聲，走廊嘅腳步聲，一齊湧埋嚟。我個腦好似同一時間開咗10幾個視窗，全部彈出提示。燈光好殘眼，殘到我都想眯埋眼。氣味好濃，濃到我覺得呼吸都變得好難。你問我點解唔望住我？點解唔快啲答？點解突然反應咁大？其實我唔望住你唔係唔尊重，我望住你反而仲難集中。我唔係故意唔聽，我淨係需要一啲時間去消化。我反應會慢啲，但係我會好努力跟返上去。如果你可以俾我一啲時間，一句一句清楚咁講，最好寫低重點，或者提前同我講。仲有5分鐘就要收拾啦。要轉活動前提我一聲，等我可以先準備。如果可以嘅話，俾我休息一陣，去個洗手間或者飲啖水。如果你見到我停咗一停，唔好急住話我唔合作，你可以同我講聲慢慢嚟，我等你。你嘅理解會俾我放鬆啲，仲會俾我快啲入返狀態。多謝你聽我講到最後，仲願意了解我多一啲。